我哋嚟翻我哋嘅 Rivals 系列，我哋今日玩啊就係一隊贏、兩隊贏、三隊贏咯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對呢個47呢，呢個47呢有點可疑，但係揀競技場的。我而家大部分都中意烏茲啊，所以我揀烏茲。連腳煙霧手榴彈。我哋今日檸檬季節啊，因為夏天要飲檸檬茶同埋檸檬水啊！檸檬季節，哇！中雕啊！我要消滅咗佢哋。我有煙霧，我都見到佢塊牌啦吧？應該。OK， 連腳 OK， 應該唔會。真係開到人。What？ 佢真係好勁嘅 VIP， 咁算 VIP 嘛？你47呢？呢個唔算 VIP 啦，都冇 Wubus 嘅，係咪 Wubus 嘅東西啊？成日讀錯啊 ！Wubus 嘅東西，檸檬茶啊！我哋煙霧手榴彈係最配合個主題嘅。OK， 喺邊度咧？啊！煙霧 yes， 嗰度又有啊！我想冚咗佢又有。OK， 又冚咗啦。而家剩翻一個煙霧彈，之後記得咁樣跳。我咁可以，有點可以啊！你唔識玩 Bible？What？ 我唔知啊，我唔知佢搞咩。唔係1-2啊，係1-2啊，而家唔知咩情況啊，包咗煙霧彈喺嗰邊咯喎。OK， 檸檬茶連腳靠你啦。檸檬茶得咗半啦，中包頭 yes， 跳埋舞啊今次，噔，跟住向呢個左邊走，到咩回事？喺下面，好啊，靠我 yes， 係唔係流得太多血啊？着住火嚟跳舞。我唔知搞乜鬼3-2，希望4-2，希望你就唔希望？What？ 我走過去牆邊去，點解射到我？係咪我動作太慢？3-3 3-3 啊！差啲掉到我，我要射你啊！下一鋪一定我贏，咁樣下一鋪佢贏嘅實係，因為我嘅實力太差啦。我要 NG 嘅嗰個檸檬茶，唔使着火啦，着火嘅檸檬茶唔會有呢個。射！又俾佢贏，哎呀！我哋今日搞乜鬼啊 ？OK， 又攞到個好包裝。我抽到咩啦？求神！好核突！我唔中意粉紅色啊，粉紅色咪仲核突。你嚟我搞翻 lemon 色嘅 yellow。又決鬥啊！乜鬼事啊？48呢？又係 Arena， 今次算他了，不用追槍，用翻頭先啲武器啦。我今次用翻我基本法。你做咩啊你？我用特級步槍射佢咪仲好過啦，爆唔到頭嘅。又攞到珍珠啊！耶！
有可能一陣間連線，唔確定咯。啊哈！連腳衝擊，咩鬼事爆頭贏晒嘅，個星星乜回事 ？VIP，開始啦，唔好再唱歌啦。啊哈！連續幾鋪都冇喐啦，爆頭 yes， 跳埋舞，噔，佢搞咗乜鬼事啊？佢一啲喐都唔喐，你係咪喐啊？係咪喐？佢離線啦，應該我亂射啦，噔，佢離線啦，又有珍珠，哇，95個喎，好勁啊！打算買一個寶箱號碼，買啦。希望抽到好嘢啊！抽到唔好嘢我都唔知點樣買。呢個算好嘢嘛？還可以，但不過唔算好嘢。呢個咩嚟啊？OK，今日影片到呢度，再見大家。